想教你就講得 OK 啦，不過未去到100分㗎。咁當然揾我哋窗簾女王嘅，梗係有信心保證啦。終於有提我哋窗簾女王啦！既然你講得咁好，下一集咧，咁我哋就揾翻你咯喎，記住啦喎。唔使啊，我梗係要提窗簾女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Tim 啊。呢一集咧會講係電動窗簾嘅，而家我即刻去片。窗簾另一個空間增添品味，好比一幅牆，但香港地少人多，空間未必足夠預留一幅牆，而又唔擺放衣櫃家私。窗簾另一個窗台或者窗嘅景色增添無限色彩，但香港未必每一個空間都對住山明水秀、天高海闊嘅風景，所以就可以藉住窗簾令空間提升品味，將所有有限嘅資源美化，造就無限可能。咁講到電動窗簾啦，近年咧極度流行嘅。咁點解呢？因為咧，我哋而家係一個新世代啦，好多人咧都會係覺得啊，所有嘢都智能化啦，咁所以咧一定要係有電動啦。咁其實咧，電動窗簾上咧，亦都有好多配置上大家需要啊，或者係有啲好處，或者亦都係有啲咧大家要注意嘅位置。我而家逐一講解下。咁首先講下啦，就係喺用途上啦，好多時我哋家庭觀眾啦，屋企裏邊咧，基本上咧一係你全屋窗簾會有一個電動啦，一係就智能家居啊，或者係我本身手動嘅啫，唔想搞咁多嘢。咁其實咧，電動窗簾咧，有時咧係可能你唔需要，但係咧其實你用途上係有用嘅，就係因為咧你有啲窗咧比較高啊。咁你好難去手動去做啦。咁譬如你去到有啲新樓宇嘅會所啦，咁你都會留意到啲會所咧或者商場啊某啲位咧，其實佢係電動咗噶啦。咁但係引申翻落去我哋自己家庭觀眾啊，如果你係想試下呢一樣嘢咧，其實咧都可以去考慮下嘅，因為咧以前咧即係譬如我入行嘅時候咧。好多年前啦，咁好貴嘅，即係講緊，但係而家咧越嚟越普及咧，所以呢一樣嘢咧，其實我自己都建議係可以試下嘅。咁至於咧配置上啦，嗱講得電動窗簾啦，咁多數咧就一定要係有個電位啦。咁個電源位咧，其實咧就要近你個窗簾位嘅。咁所以咧就係譬如有啲近呢5-6年落成嘅屋苑啦，新嘅屋苑啦，咁私人屋苑喎，即係唔係政府嗰啲啦。咁大部分咧都會喺一個窗簾位置附近咧，同你做咗個電位嘅。咁如果你話啊，我自己本身係住耐咗嗰度間屋，咁我要點做咧？咁你就要咧，一係就係拖一個明線嘅插掣嗰個蘇啦，或者係咧真係裝修嗰陣時咧，作翻個暗坑啦、床後啦去整啦。咁但係嗰個要涉及油漆啊、電啊咁嘅工程啦。咁嗱，知道咗要有一個電嘅配置先，但係好多時咧都會係咧啊，我哋知道咗啦，但係點解我哋裝完之後咧都好似有問題，或者臨裝嗰陣時會出現啲問題咧？嗱。呢一樣嘢咧就係關個窗簾學事啦。我諗好多家庭觀眾或者有啲網友啦，你哋睇過我自己個人頻道，我都會講啦，或者係窗簾女王嘅頻道啦，或者同我大家一個 chat chat 訪問啊，一個淺談啊，都會講過有啲痛點，就係窗簾殼咧嗰個闊度啊，即係咧或者叫深度啦，其實就係一個窗，跟住咧呢邊咧就係向屋入邊嘅呢一個位啊，可以叫深度嘅。呢一個位咧，其實真係要提大家記住呢個數字係200mm咧，冇走雞噶啦。究竟係200mm再幾多加大佢嘅啫？咁就千祈唔好再去諗一啲200mm內嘅，就係呢一樣嘢啦。嗱，好多時就會設計師或者裝修公司咧，有時咧真係夾漏咗呢一 part 咧，真係成個天花要拆或者要改呢一個木殼就好煩啦。好消息，好消息，幫大家爭取到一個限時優惠。如果大家咧 like 咗呢條片，加埋訂閱窗簾女王呢一個 channel， 咁咧就可以有呢一個500蚊優惠。係啲咩呢？幫襯滿5000蚊就減500，幫襯滿1萬蚊就減1000。呢一個優惠咧係如此類推嘅，即係15000蚊就減1500，係即場優惠啦。先講到就係有一個痛點啦。就係呢一個窗簾殼哦，原來做得唔夠位喎，咁點呢？其實仲有一啲咧問題嘅，有時咧係有啲電源位太遠啊、太近啊，頂住咗某啲位置啊，呢啲我哋都需要留意嘅。因為咧而家窗簾咧喺呢個電動嚟講咧，
基本上我哋橫跨晒所有嘅窗簾啊，譬如你木拜葉簾啊、蜂巢簾啊，跟住就燙簾啊、羅馬簾啊、捲簾啊，其實全部都可以駁到呢個電動，甚至乎咧摩打上咧，亦都係已經可以有一拖幾啊嗰啲好流行。不過要提下大家一個重點咧，就係當你呢一個電嘅配置咧做得唔好嘅時候咧，咁你會好拗教啦。咁點解我要咁樣講咧？近年咧比較多咗一啲唔符合香港嗰個建造業啊或者勞工處個要求啦，即係譬如我簡單啲講就係黑工啦。黑工咧有時你諗下，如果做錯咗個電位咧，咁你都揾唔翻去再改啦，因為佢已經唔喺香港啦。而且你要諗下，講明係黑工啊嘛，咁佢都冇呢個電嘅牌照啦，冇呢個認受性嘅。咁你諗下，電係好危險嘅嘢咯。咁所以咧就係我哋大家要小心呢一個嗱。除咗講咗呢一堆嘢之外咧，頭先講到一個電動嘅窗簾，基本上咧除咗有電掣啦，就係一個電摩打。電嘅摩打咧，亦都可以做到一拖幾。咁點解咩叫一拖幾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一幅窗咧可能會好大幅嘅。咁每一幅嘅窗嗰個布咧，其實都會有一個闊度去限咗嘅，或者每一種產品都會有。咁但係我幅窗又大過咗我揀嘅布，咁點算呢？嗱，當然揾翻窗簾女王啲同事會講解晒俾你聽啦。但係自己都有個知識，而家先進到咧一個摩打可以一拖幾個簾噶啦，即係咧佢只要中間咧落翻一個配件咧，就可以將兩幅簾咧連埋一齊落。咁就達至到咧一拖幾嗱，以前係唔得嘅喎。以前咧可能你要買多隻摩打，買多隻摩打有啲咩唔好處咧？就係你咪多組遙控咯。好啦，嗱咁講到咧呢一個遙控方面啦，其實咧亦都會分咗長身有掣啦，亦都就咁做遙控嘅。因為有時咧你會擔心就係，哎呀我唔見咗個遙控點算咧？係咪要再配咧？咁我不如長身做多個掣啦，其實都得嘅。不過長身做多個掣嘅話咧，咁你就要同裝修公司或者設計師傾定啦，邊一個位要做，因為嗰啲咧都會影響你嘅成本嘅。好啦，嗱咁今日咧講咗好多關於咧電動窗簾嘅分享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咧覺得仲有啲咩疑問咧，不妨揾窗簾女王喺入邊留言，多啲發問我哋，我哋會全力去回答你哋嘅。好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係女王，女王就係我，窗簾女王。